本來當改好，但係都係覺得唔妥，拎翻嚟再搞過。嗱，呢支國產嘅一支電動槍，咁本來咧就係嗰啲浸水發大嗰啲豬豬彈嘅，咁係用叉電嘅。咁但係大家知道啦，好似我呢啲地方嘅居住問題地方咧，就唔適合玩啲射彈嘅槍嘅。咁就所以將佢降咗機，咁佢個叉電咧係冇叉機筋嚟嘅，咁我就 cut 咗佢，就連射彈嗰 part 嘢拆晒，唔要。咁就旋轉槍嘴啦，利用電池推動。咁而家呢度咧就即係梗係要係不係細啦，大家知道玩呢啲玩具咧都係啲整啲聲咁嘛要。咁就安全第一嗱，我呢度會俾啲細路玩噶嘛，咁梗係唔有聲有喐下算噶啦。咁就另外加咗呢件發聲件，咁但係前日做呢個方法都係覺得唔滿意，咁突然間會再改，咁啊希望出嚟你哋可能會覺得好低 B， 但係點解咧？我嘅宗旨就話啲細路玩得開心咯。我唔你哋有時大人大姐話型唔型嗰啲咧，我心諗唔好傻啦。你俾個細路玩，即係你俾條 CSM 個細路帶住，佢情何以堪咧？最緊要小朋友高興啊！唔記得邊次之前有邊集都提過㗎啦。咁就有時啲咩玩具，就算要改裝佢個電路，都唔好睇小佢。因為呢度佢有個摩打都扯上嚟咧，就會產生一個干擾雜音。咁對於呢啲發聲底板咧，就係幾麻煩㗎，因為扯大咗，扯住個電啦，成嗰啲。咁所以點解有時話一啲原裝玩具佢有燈有聲啊，話有啲唔可以亂搞咧？因為你真係唔知係爭少少就爭少少㗎啦。咁而家呢度咧，我就一個發聲裝個發聲件，就用翻上次嗰招啦，就係將佢個電成個操作獨立咗去，咁就唔需要怕嗰個摩打嘅噪音干擾。係你可能會話，加個電容電阻嗰啲做個防噪音。咁大佬啊，我呢度乜叉都冇啊！咁我只係用個兜上面有嘅嘢咋，咁所以就山寨啲啦。咁同埋會唔識形容啦，咁就突然間出嚟睇下點。希望鏡頭做到位，大家睇到啊。咁就而家咧，佢旋轉部分就用咗個3粒3A 電嗰個電池夾。咁發聲部分咧，個底板喺度，不過呢個鏡頭睇唔到，就可以插條線入去叉電，咁就完全獨立操作，就唔使驚嗰啲干擾問題。好啦，靚得先，哇！佢跟埋支好光嘅電筒。如果呢度淨咁呢個，可能你會問做乜唔將呢個掣入埋喺度一齊咁咧？因為試過啦，佢原身嘅設計問題。咁如果唔想影響到如果唔係兩組電源接埋。咁佢分開嚟做，因為呢度撳嘢，佢反正呢啲咁嘅外形咧，即係扮晒 cipher 啊嘛，冇多幾粒細唔相干，好玩咯。相信聽日可以同啲細路玩啦。如果大家睇過之前我拍嗰支 G3X 咧，其實佢都係有啲嘅問題。佢嗰啲機關槍聲咧，就成日俾個摩打大兄蓋掩咗。咁所以今次就兇狠啲咁樣做，咁等嗰個聲會響好多。
咁就叫做了了件心事啦。好，拜拜。